我啱落好單啦，大家睇下呢個時間已經要排隊嘅喎，幾嚟？呢個係咪啲速成雞咧？大種雞，我啱先試過，可能因為有鹹蝦醬嘅原因，清輝園就遠啦。咁咧喺呢度啊，坐地鐵足足要1小時19分鐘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南海貴城啊。咁啊咁啱今日過開嚟呢邊，咁啊到11點半啦而家嚇，咁啊肚餓，有咩地方好嘢食咧？咁啊梗係過嚟呢邊啦。呢一個小區嘅名咧就叫桂花園，咁咧係南海呢度啊一個美食街嚟嘅。咁大家睇下呢條路係咪好多樹木？咁一睇知係老城區啊。呢度啊多好嘢食㗎。首先第一個呢度新開嘅泰國菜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先擺入購物車嘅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就喺前邊，我哋之前同老婆去過嘅叫做良友，咧就係食啫啫煲嘅。因為話説咧，上一集咧，我哋去食啫啫煲嘅時候咧，老婆就話覺得都好似一般啲喎咁樣。咁其實我就還好嘅，咪又嚟食啫啫煲。有好多啲小店嘅喎，牛雜撈粉、ABC 餐都係啲後生仔嘅嘢食喎，炸牛肉串啊、太汁香麻雞嘅，30零蚊有交易嘅咯噃。不過我哋先去前邊嗰個餐廳睇下先嚇。咁話説係咁嘅，佢又好火爆嘅。好似係9點半開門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已經係坐滿人咁滯嘅啦。有冇位我真係唔知啊。去到睇下先。我呢邊咧係好多大排檔嘅嚇，嗰啲宵夜大排檔，大部分咧都係夜晚先開工嘅。咁啊好多都去唔到啊。包括喺千燈湖附近咧都有3、5、7間嘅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只能作罷。我哋睇下良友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前邊呢度啦。食個簡單嘅小菜咁啦，因為今日得我一個人。之外對面都仲有早餐店嘅，好多嘢食嘅，又或者係對面啦，又有嘢飲嘅。咁啊呢度就係我要食嘢嘅地方啊，已經坐滿人嘅喎。好，我又揾到位啦，大家睇下，而家係11點半嘅，已經要等位啦。啱啱呢台客就係嚟咗直啫。咁呢度係食咩？就啫啫煲係咪啊？咁樣拎住嘅。咁如果講上一集我哋去食嗰個啫啫煲咧，主要係食啫雞嘅咧，呢度咧就更多選擇啦。你睇下，哦，如果講到芳村食嘢平，南海貴城食嘢更平。石螺雞一嚟43蚊嘅，我覺得應該要叫一陣。喂，但係咧，因為琴日又叫過雞，所以咧呢個先袋住先嚇。咁啊，琴日叫過嗰啲，我今日都係唔會叫嘅。啫生腸、拼竹腸，我琴日之前食過啦，都好食嘅。啫排骨40蚊，咁啊至於呢啲啫花肉咧就不必啦。咁啊，琴日叫個啫通菜咧，今日就唔會嘅，一係豆角，一係就芥蘭。咁啊，我嘅選擇就係咁啦。甚至乎啊，魚泡拼魚扣又好，不過我對魚啊不是太感興趣啊。咁啊，再轉過嚟呢邊咧，仲有小炒類，芥蘭炒牛肉啦，西蘭花炒雞腎啦，鹹蛋枸杞湯啊，一應俱全嘅。咁啊，甚至乎蒸水蛋都用啊，榨菜蒸牛肉，之前食過同老婆，份量超大。咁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南海呢邊食嘢咧就大份，同埋地方係好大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呢啲老字號咧就肯定係冇嗰啲大酒樓咁大地方嘅嚇。停車都還可以，但係如果去到星期六日嘅話咧，都幾吃力嘅。我落咗單先，一於就石螺雞咧，呢度勁啊，手寫落單嘅，夠懷舊啊！我啱落好單啦，大家睇下呢個時間已經要排隊嘅喎，幾離譜！嚟呢度咧食嘢咧一定要早啊！咁啊，既然啊嘢食未到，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。餐廳咧就叫良友，咁即是話大家如果知道以前唔知而家有冇啊？香港有隻煙仔嘅牌子咧就叫良友噶啦，咪一模一樣就係嗰2個字嘅。咁喺呢度行去貴城地鐵站，咁啊大概係556米。咁啊都唔需要講行幾耐啦吧嚇，咧只需要11分鐘嘅啫。咁啊而且咧沿途都好多餐廳㗎，就算呢度冇位咧，你揀其他都得。到食飯時間咧，大家睇下前邊又擺晒啲台出嚟啦。喺廣州呢種咁樣嘅餐廳咧，越嚟越少啊。江南西有幾間，但係有個小問題就係呢度樹木比較多，咁啊可能會加料啦嚇。咪睇你點喜歡啦。咁幸運嘅我攞到位咧，而家等一等先嚇。嘢食就嚟咗啦，咁樣嘅喎，今日真係得我一個人食嘅啫嚇，所以就自由奔放啲啦。咁啊同琴日嗰個比啊，不免又攞嚟同琴日嗰個比啦。確實喎，真係油少啲喎，幾正啊！
咁琴日嗰個咧就可能真係佢哋擴張得太厲害，有陣時可能係師傅翻咗老家，唔知咩原因啊嚇。琴日咧我哋有啲嘢不必講太多啦，確實對比之前咧係有所欠缺嘅。咁但係呢度咧暫時睇上去咧就好似同上次差唔多喎，因為咧師傅咧就喺嗰度整緊嘅，嗰啲煲仔菜咧煮好咗之後咧就咁喺你身邊經過拎過，哇好吸引啊！咁而家攪勻佢先。你開咗水未？開咗，上點嗰度有隻骨。咧第二味餸又送埋嚟啦。呢個係蔬菜嚟嘅。咁啊芥蘭嚟嘅，哇好吸引喎！芥蘭咧因為出水少啊，咁啊攞嚟做遮煲咧，好你冇理由用生菜嚟做遮煲噶嘛，係咪先？等一等先，感覺上好似刺激過琴晚喎嚇，試下呢個先。我係好中意有用紫蘇葉咧嚟做遮煲嘅美食㗎，好似呢個咁。嗱食起身嘅雞咧，始終呢度都係近廣州嘅，食起身嘅雞咧。同我哋喺市區食到嗰啲靚雞煲咧不遑多讓嘅，而且感覺上仲會更有咬口，即係唔係嗰啲好速成嗰啲雞啊，嗰啲就快餐店用嘅啫。同埋睇佢係咪啲速成雞咧，大種雞睇下腳啊，呢個都算大隻嘅嚇，但唔算好離譜嗰種嘅大種雞咧，或者係可能外省嗰啲咧，咁佢係會好大隻腳嘅。味道都可以調味，尤其咧，佢有啲部分啊，譬如雞胸呢啲咧，佢係斬件斬到咁嘅，係有骨嘅，係有咬口嘅，同埋咧紫蘇葉同雞咧係配合天衣無縫得過紫蘇同埋田雞嘅，一樣咁好食，就係同上次一樣咁好食。輕輕有少少辣味，但不多，若隱若現嗰種。我試下個螺啦，如果唔辣嘅螺又會點咧？坐喺我呢個位咧，你係可以好清晰咁聽見啊師傅攞住嗰啲遮煲經過啊，一日唔知行幾多轉啊！我食過啦，夠大隻喎，同埋咧好鬼難啜出嚟，不過話淨係先留嗰隻嘅原因嘅啫。試多隻呢隻，夠大粒嘅，幾大粒。話呢排成日食螺喎，都係好入味。咁但係咧炒螺咧，如果唔辣咧，又幾實食㗎嚇。佢係爭咗少少辣，不多少少。咁啊，但雞如果你落辣咧，又嘥晒啲嘢食㗎嘛。所以呢個配搭我都係第一次試。落嚟試下有骨嗰部分啦。嗱，琴日咧我哋咪話好多油嘅，其實今日都有嘅。因為一路加熱咧，雞係會出油噶嘛。咁比想像中少，同埋今日咧呢個煲啊係會再闊厚啲嘅，一樣係咁嫩嘅雞肉，真係幾好。呢個雞髀肉咧，咁樣擺住，如果真係怕多油，你又冇油啊冇可能咁啊黐晒底噶嘛。咁擺住搭俾油佢，咁咧如果食唔晒打包嘅話咧，咁夾起佢咪唔會出油啦，咁係咪好食啊？同埋佢配菜都唔算好多，洋葱啊嗰啲都少量，呢度見到有少量，即係唔係又唔係嗰啲攞好多配料嚟撐場面嗰啲，呢個唔係嘅。咁同埋有少量嘅辣椒咯，咁同埋咧有個小事情係咁嘅。大家可能喺畫面未必睇到嘅，咩喺呢度爆滿咧，咁啊會有個隔離檔嘅阿姨企喺度問啱啱嚟到客人，你有冇位啊？咁個客人梗話冇位啊，睇見咁樣。佢話不如你過對面隔離啦，咁所以大家以後翻到嚟咧就要打醒精神嘅。隔離就即刻有位，其實係隔離鋪啊嘛。嗱呢個靚仔咧又準備過去，但係佢都醒目啊。佢話睇睇先，係咪？嗰個阿姨咧特登着到紅色衫咁樣，好似呢個工作人員咁嘅衫。真多喎！而且咧，我發現啊，唔知係咪就我咧，好多部位咧都係我中意食嗰啲喎，好似呢一嚿咁。哇！我真係忍唔住，
咁鬼好食嘅喎，因為近期食到咁多靚雞，一日好過一日啊！日日都食唔飯啊！呢啲有骨嘅，幾好撚啊！我咧就真係可能唔係最靚嘅時候嘅，但係雞咧係真係好好，又唔會太肥，同埋咧佢切到嚿嚿都咁樣，唔會太大嚿，一揼口咧就要咬分3次咬，好麻煩啊嘛，緊實啲肉，絕對唔係嗰啲好削嗰種嘅。啊，等我食多幾嚿。再同大家慢慢講，跟住到芥蘭好似就唔會出水啊，咁啊所以擺陣都冇乜所謂。呢啲咪本地嘅雞咯，佢嗰啲雞翼嚟嘅，呢個係一細個阿婆咧煮雞翼咧，無論蒸好啊咩煮法都好，呢啲部位最好食嘅，幾有嗰啲骨嚟啦。雞啊忍住手真係好食，唔好食咁多。即係話試下芥蘭嚟，首先講清楚，我唔係一個中意食芥蘭嘅人嚟嘅，睇下佢又唔能夠打動到我。第一個咧，點解我唔中意食芥蘭嘅？係個棒太粗，同埋嗰啲苦味我唔算太中意。但係咧太粗嗰個問題咧，師傅就解決到啦，就係用一個破開佢啊。個芥蘭咧食起身係真係好爽啊！我喜歡食嗰啲咧就好喜歡嘅，我係屬於唔喜歡嗰種。我啱先試過，可能因為有鹹蝦醬嘅原因啊，所以咧佢啲苦味咧又有多一重層次喎，唔係唔苦啊。芥蘭嗰苦味好難推得走嘅，攞好多薑汁咧都係勉強剩低少少，而且有時候佢薑汁劈走咗唔係一件好事，而且有時候嗰啲苦味咧劈走咗唔係一件好事嘅，有啲人就係中意嗰種苦味。入落咗鹹蝦醬之後咧，多層次真係啲味道。而且咧都擺咗一段時間。都唔會好腍咯嚇，就係該腍嘅腍喎。都係啲芥蘭片嚟嘅，真好食。包最終埋單81蚊，咁都係有打包嘅嚇，我肯定食唔晒嘅，性價比超高，而且大家唔好唔記得咗支汽水㗎喎嚇，咁抵食㗎，而且呢條街咧勁啊！行過嘅時候咧，好多餐廳都未開門啦，嗱而家開門啦，全部坐晒喺路邊食嘅喎，飲湯咁嘅喎，對面又有好多餐廳嘅喎，咁啊帶大家過去行下。咧喺南海啊，桂城呢度啊，咁因為南海都好大㗎，分到好多個鎮啊各種嘅。咁啊喺桂城呢度咧，有2個地方咧食嘢係比較多餐廳啦嚇。一個就當然係呢度桂花園，第二個咧就真係要翻去千燈湖嗰邊啦。千燈湖嗰邊就多啲更多後生仔嘅，老字號我印象中冇乜，我咧就正係桂城嘅老城區啦。其實咧前邊啊再往前右轉咧就係佢哋公安局嘅宿舍嚟嘅嚇。咁啊喺宿舍樓下邊，哇嗱又有呢個啊嚇喜慶法食飯公司。好似坐得幾好咁嘅噃，係咪新開嘅簡餐小食就係食呢啲啦？咁都多人嘅噃，雞髀飯咁嘅噃嚇。雀巢香港嘅公司，即係講佢哋用嗰啲食材係用嗰啲牌子啊嚇。無茶位費，茶水自助，4寶飯。之外咧嗱，又有呢啲食店嘅蒸飯。不過我諗各位觀眾如果跟住我個頻道翻到嚟，應該就唔會揀呢啲啊。佢哋睇可能係啲車廠工人啊咁樣嚟食龍仔蒸飯嘅，即係碟頭飯嗰啲嘅。因為好多車廠嘅。咁啊，我哋喺附近兜下，再往前邊往左轉咧，其實就係桂城地鐵站啦。呢度咧就叫做天佑5路。好記嘅，咁啊隔離呢度仲有個加油站嘅喎，呢個係咩牌子咧？我都唔知啊。而家夜晚呢個食粥坊又有啦，咁啊對面係電力公司嚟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就，呢度就係車來車往嘅南海啊。咁啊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地鐵站，咁啊帶大家行下。咧食得唔算好鹹，咁但係咧我都諗住買杯檸檬茶飲下，或者飲個糖水咁，但係之後咧有啲鋪頭未開啊，我想行下先至再買嚟飲啊嘛。
首先咧呢度咧以前係叫南海啦嚇，咁啊後來咧就合併咗啦，將一齊併入佛山管轄嘅。咁但係眾所周知咧，其實佢哋之間咧都唔係好承認呢一段關係嘅嚇。我嫲嫲咁啊過咗身好耐啦嚇。佢本人咧係南海人嚟，咁啊亦有一種説法咧話佛山，咁究竟係邊度咧？聽講係南海嚇，咁啊又或者咧當時嘅界限啊冇咁清晰啦嚇。咁然之後南海係近廣州更多嘅，感覺上咧南海呢邊咧對比佛山同埋順德咧係相對更有活力啲嘅。但係咧講有城市化感覺咧，一定係佛山㗎啦嚇。但係咧係老城，即係廣州西關嗰種感覺。如果要用比喻咁啊嚟比喻呢三個地方啊，南海如果用好似天河嗰種感覺咧，唔知算唔算啱啊？有少少啊，或者海珠區咁，但係絕對就唔係越秀老城區嗰種感覺。相反，如果講到話最似越秀老城區啊、荔灣老城區啊嗰啲，一定係佛山嘅。佛山係好舊嗰種感覺，甚至乎舊過荔灣都仲有嗰種感覺。咁啊，順德就大公司啦，好有少少天河大公司嗰種感覺啦，係幾特別嘅嚇。但係順德咧就冇咁多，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啲茶餐廳啊，好少嘅。佛山就唔同，佛山咧連嗰個漢堡包店啊，美國漢堡包店綠色嗰個咧都有進駐，就喺祖廟嗰度嘅。你繼續往前行啊，呢度咧就係先頭我所講，經過政府部門門口啦。咁啊，附近又有電信公司啊，各種咯。咁其實呢三個地方咧，有好多以往嘅職能部門咧，都係而家各自管理各自㗎啦嚇。佛山咧遊客多，我感覺係，但係咧真係唔算太年輕。但係南海咧就感覺上多啲後生仔，譬如好似前邊啊嗰啲年輕人着到咁樣啦。千燈湖咁，如果等陣有機會咧，我仲會帶大家去千燈湖周邊行下，又睇下嗰度嗰啲餐廳嘅。其實先頭我想喺嗰度食㗎，不過佢冇開門啫。咁啊講翻順德啦，順德嗰啲後生仔咧，我感覺就嚇，我未必係準確嘅，但係感覺咧好喜歡入去呢啲公司做，但係南海咧就唔係嘅，有少少條件都願意自己創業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前邊咧就已經係桂城地鐵站，咁啊嗰啲高樓大廈咧就慢慢開始見到㗎啦。咁如果各位翻到嚟呢度遊玩喎，坐巴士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南海、佛山、桂城呢三個地方咧，巴士我講最差嘅一定係順德㗎啦，唔使講嘅，因為佢冇乜人坐啊，冇必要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桂城都幾好嘅，不過佛山就睇情況咯。如果你熟嘅話，坐地鐵都好方便，對面又有大寫字樓咁樣㗎噃嚇，又有便利店。又有酒家，仲有漢堡王添。咁好多人咧寫字樓工咧，中午啊過嚟呢度食飯嘅喎。呢個叫四喜，應該係食茶餐吧，食湯粉啦。但係咧南海呢邊嘅配套啊，感覺上咧係好過佛山同埋順德㗎。譬如有啲充電樁啊，各種咧好容易就揾得到㗎啦。咧好多年之前咧，其實而家都做緊嘅，有個説法叫做廣佛同城。廣州同佛山雖然係兩個唔同嘅地級市，咁但係咧大家融合啊嘛嚇，而喺文化上啊、飲食上啊都好近啊，最旺嘅芳村。咁因為始終千燈湖咧係近廣州啊，所以感覺上咧係會幾多老城區嘅感覺嘅。而千燈湖咧嗱呢啲啊梗係唔係啦，千燈湖咧好多嗰啲廣州人搬去住嘅。我哋慢慢往前行過去買杯奶茶飲。兜咗個圈啦，前邊咧就係嗰啲奶茶鋪啊，我帶大家睇下先至再決定，又或者食個龜苓膏都可以啊嚇。有花店啦，幾靚啲花，隔離呢個係食蛋糕嘅，哇坐得幾舒服係咪？
咁啊坐喺戶外又得，坐喺裏邊又得，飲杯咖啡幾好啊！咁啊再嚟呢個係深融巷，呢個應該都係咖啡店，只不過今日休息，星期一店休，勁啊！就係咁啊再嚟又有呢啲好優雅咁樣嘅蛋糕店㗎噃，係咪？咁啊隔離啊眼鏡鋪都整到咁得意喎！咁啊再嚟呢個係檸檬茶啦，就咁樣坐住喺度飲嘅。老細又攞啲凳出嚟俾客人坐。但係咧一到隔離呢度咧就賣呢個唔知賣咩，我睇唔到賣咩。咁啊再嚟就係先頭所講嘅宿舍啦。其實呢度附近都係佢哋嘅宿舍嚟嘅。咁啊仲有乾洗店啦，又或者嗱啲客人坐喺鋪頭。咁啊呢個煙酒嘅。再隔離又係飲奶茶嘅鋪頭啦，坐喺門口幾舒服嘅喎。有咩飲啊？呢個係求其茶檔，飲菠蘿百香果檸檬茶。咁啊10零蚊一杯又唔算好貴喎。講翻先頭食嘢嗰度啊，先頭咧咁我走啊，師傅啊，同阿師傅吹水傾咗幾句，好好傾嘅。咁佢話佢哋啲雞咧係現劏，即係唔係我落單先劏啊，今朝早劏嘅。咁所以咧食起身啲味道係與眾不同嘅，唔會話有嗰啲唔新鮮嘅感覺咯。咪當你食完個雞煲，又可以過嚟。好安靜咁坐住喺度飲杯嘢，呢個應該都係飲咖啡同埋食蛋糕嘅。尤其咧後生仔喺南海啊，因為南海咧而家買車容易啊，南海停車都係好方便嘅。但係每個鎮咧又幾遠㗎，咁佢哋可能返工啊都係揸車嘅。咁如果近近地，咪有一部電動自行車咯。我喺條街行咗咁耐都知啊。如果喺廣州咧，好似呢啲我而家行緊呢啲路啊。隨便後邊就會有電雞衝上嚟㗎啦，真係要好小心。咁喺呢度咧，人口密度冇咁逼嘅，所以咧嗰啲電動自行車咧都會好守規矩咁行下邊嘅，行下邊佢仲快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咪冇必要鏟上嚟咯，係幾好行嘅。又有檸檬茶飲啦，多喎，真係超多喎。咁就舊城區住宅樓。咁啊，仲有電梯加裝，就飲奶茶幾好啊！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係先頭我哋去食飯嘅地方啦。咁我過去食個龜苓膏，錯啦，嗱嗰度就寫住桂花園3個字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南海桂城，咁啊想揾個地方食嘢，打架車過嚟呢度唔使好貴嘅嚇，好方便，亦都唔會有喺廣州嗰啲煩惱塞車啊嗰啲，冇呢啲嘅。咁咪翻過去千燈湖，甚至翻廣州住都得嘅。我哋去嗰個車站咧，廣佛線嘅桂城站，咁啊要翻廣州好方便嘅啫嚇。一路去就可以去得到西朗站，咁西朗站一轉線，咪又可以去得到翻去上下九咯，係嘛？大概45分鐘左右啦，就到得到嘅。呢度因為近廣州，我哋啱先見到好多後生仔咧，即係你話係咪喺廣州揸車專程過嚟食咧，或者飲咖啡？我相信應該唔係嘅。咁佢哋可能喺附近翻工啊，呢度翻廣州快啊嘛，係咪？咁而且咧，佢哋應該都係廣州人嚟，因為咧，你冇必要一個南海人上個廣州牌啊，傻的嗎？係咪？咁上廣州牌唔係咁容易，好囉嗦㗎嚇。應該係嘅。又睇下附近樓價，左上角越秀、星匯雲錦110萬啫喎。咁啊，仲有桂花園66平方米，我嗰個月租嚟嘅1300蚊。咁有啲係租盤，有啲係我嗰個唔係萬，嗰個係方3000蚊110平方米。呢啲咧就賣盤啊。
40方110萬，哇都唔平喎！貴城呢度啲樓價唔係話好平嗰種，但係咧俾到咁嘅價錢咧，俾到去西華路咁嘅價錢咧，就住得好好嘅嚇。我決定喺度買杯嘢飲啊！嗱，啲後生仔就咁坐晒喺路邊，享受佢哋嘅中午休閒時間嘅。呢度係賣雪糕嘅添嘅噃，呢度就賣檸檬茶嘅。我決定喺度買杯檸檬茶，定係咖啡？咖啡嚟嘅，咖啡、奶茶同埋棘。好多都係咖啡店喎，嗱呢度又係嘅啦。不過再往前少少咧，就係先頭我哋去食嘅地方。呢度仲有龜苓膏同埋檸檬茶嘅，唔係檸檬茶係涼茶，講錯嚇。呢度就又係檸檬茶糖水咁樣坐住飲嘅喎。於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啲年輕人咧，又或者附近翻工嗰啲人啦嚇，咁啊唔去良友就可以嚟呢度，因為佢哋熟啊嘛，佢知道咩味道啊嘛。我點個餐叫個碟頭飯，又或者蒸飯咁嘅咯。我附近都有好多好似類似面前呢啲鋪頭嘅，前面又有一間。先頭嗰個我咪話嗰個阿姨咧兜搭其他喺度排隊嘅食客過去裏面食嘅，原來唔係嘅，原來其實都係同一家，不過可能咧佢就喺自己屋企門口擺檔咁，然之後賺翻少少手續費咁解嘅啫，即係嗰個餘德食嗰度啊嚇。咁啊呢度太多人咯喎，咁啊客人坐過去俾多少少茶位錢，因為呢度茶位錢係好平，只收2蚊嘅啫嚇，可能佢收5蚊咁咪攞住張單過嚟呢度，我睇住佢好搞笑啊嚇，都可以嘅嚇。不過再嚟呢度咧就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啦，幾多人，依家都仲係咁多人嘅喎，係咪？都仲係排住隊嘅喎嗱，我之後坐嗰位咧已經係滿座㗎啦。我咧買咗杯檸檬茶飲啦，因為咧啱先經過餐廳門口，見到有食客買咯，18蚊一杯，咧就坐喺路邊飲咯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買杯檸檬茶，如果要等位啊嚇，咁啊喺度聽住叫號，叫到你啦，咁你咪過去倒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幾好飲喎又係嘛？好飲，唔會太甜，而且有川檸嘅，澀味夠，幾好。呢度又有一間喎，呢個叫特色姐姐煲喎，咁啊梗係冇先頭嗰咁多人㗎啦，但係咧都不少啊，同埋都係坐喺戶外食呢種嘅咯，同埋又有呢個哇真係多嘢食呢條街，呢個叫做咩？呢個叫做點子酸辣粉，又唔似係外省人嗰種感覺嘅喎，都有客人啊嚇，咁喺隔離呢啲咧就係賣菜嘅阿姨，呢啲景唔係阿姨嚟嘅，隔離咧就賣咖啡嘅。係咪融合得好好嘅嚇？對面咧就賣下啲成衣嘅啦，呢邊咧又係飲檸檬茶嘅。咁隔離咧又賣童裝啊，南海咧就有咁得意嘅地方啦。冇咁熱鬧，但係有個少少似我覺得似西環路啊嚇，即係既會有當地人喺度住㗎啦，亦都會有嗰啲新派嘅餐廳啦，譬如好似呢個咁，又有一間。前行呢度咧就出翻嚟大路㗎啦，我決定喺附近再行下，咁啊唔去其他地方啦。又睇下樓價啦，呢度係賣盤嚟嘅，70平方米桂花園，咁咪就係呢度咯。左上角啊，83萬啫，有裝修嘅。咁啊再嚟又係桂花園啦。97平方米，90萬，冇電梯嘅，你應該要7樓，爬上去咯嚇。呢個唔貴喎，嗱下邊嗰個120萬，109平方米。
附近嘅樓又唔係好似我先頭睇到嗰啲咁貴喎，桂花園應該係幾好嘅。啱先嚟呢度咯，呢度就係桂花園，可能係以前佢哋嗰啲宿舍啊，因為已經賣咗俾私人㗎啦嘛，咁可以出售㗎啦，有房產證，咁啊所以咧就出售就咁嘅價錢啦。出嚟大路咁啊呢邊嗰啲小食店咧就好似冇先頭咁多啦，咁同埋咧都係有電動自行車隊上嚟嘅嚇，開始見到啲美甲店啦，同埋話好多賣屋嘅喎。依靠呢度整緊路嘅，佢嚟喺對面我見到有排骨飯食添喎，同埋點心手工點心一律10蚊。如果唔係有先頭咁嘅咁靚嘅啫煲咧，我諗呢個都可以試下排骨飯喎，應該又係好似順德容邊嗰種做法吧。如果話佛山住嘅話咧，好有幽靜嘅感覺咧，其實桂城呢度都不遑多讓啊嚇。山咧就細啲咯，我講禪城啊，即係祖廟嗰度啦，大家理解就係。至於桂城咧就係南海啊，就應該分得清楚吧。幼兒園啦，出行除咗揸車，電動車附近行又得，鋪又夠多，停車又方便。中意點停都得，唔好停正馬路面就得㗎啦。咁啊前邊呢條咧就已經係往左轉啦，已經係南海大道嚟嘅，咁可以翻得到廣州嘅，咁好方便喺呢度翻廣州。仲有哇前邊就腸粉檔咯，過去睇下廣州西關腸粉豬記，咁啊又係咁樣坐咗食，都幾舒服喎，啲環境都係嘛，唔似話廣州嗰啲咧逼餐懵嘅。炒米粉15蚊，齋腸4蚊，牛肉腸10蚊㗎，煲仔飯都係18蚊嘅喎，即係味道點我唔知啊嚇，18蚊嘅喎，落隻牛肉咁咯喎。前邊仲有個市場喎，既然係咁，我真係不能夠放過啦。我帶大家行下市場。不過咧，而家中午差唔多1點鐘啦，應該不是太熱鬧嘅，都去睇下啦。原來呢度係咁嘅嗱，對面咧就賣花嘅。咁好多選擇㗎，買完咧仲有工人幫你搬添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市場啦，咁啊帶大家嚟睇下啦嚇。中午冇乜人，正常嘅。呢入水果店，前邊咧就賣菜嘅，咁啊買我就肯定會買翻去㗎啦嚇。咁啱嚟睇下啫，通常有市場我都會帶大家行下，咁啊擺得都幾精齊喎。呢個市場都幾大嘅喎，大家睇見啦嚇。但係比較遺憾就係冇明碼實價啦，係咪？咁啊選擇種類都多嘅，好多時令蔬果都有。咁啊雞蛋鋪啊收咗工，呢邊啊賣番薯，咁啊仲有肉檔嘅嗱，呢度賣肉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等我仲以為呢個市場好大添，一眼望晒。咁啊大該有都有啦，燒味啊，賣肉㗎，賣魚㗎，賣菜啊。嗰度話賣魚㗎咁咯，賣牛肉㗎啦、水產㗎啦、雞啦，嗰個唔係雞嚟嘅，嗰個豬肉嚟嘅，羊肉啦。不過可能因為中午嘅時分咧，好多檔主啊冇乜客人咧，快休息下啦，係咪先？廣西泉州仔魚檔。如果唔講咧，唔知大家覺唔覺真係有少少似番禺。至於你話翻到去廣州市中心咧，都仲未算好似嚇。呢度咧就因為人啊不是太多。廣州咧，如果呢啲主幹道咧就車來車往嘅。咁啊先頭咧，我哋咪經過嗰度咧，嗰度係加油站啊。咁啊附近啊就係大概行過啦。咁啊樓價亦都睇過係又有呢個係旅行社嚟嘅。桂花園咧，正如先頭所講，真係好多餐廳嘅。啫煲啦，大家見到啦，甚至乎日式料理都有嘅。啱先我見到嗰個冇拍攝到，檸檬茶店啦、咖啡店啦，成行成市。咁甚至乎對面仲有豬雜粥啦。
嗱，既然嚟到呢度咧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咁佢係如果喺長壽路地鐵站過到嚟咧，咁啊41分鐘，咁一路行先去到西朗，再轉線，咁啊到嘅啦。咁呢個係廣佛線嚟嘅沿途啊，經過呢啲地方，龍溪谷樹、金融高新區、千燈湖，係咪？我哋咧所在叫桂城地鐵站，都會翻到嚟呢度咧。我覺得南海翻到嚟南海咧，呢度係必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千燈湖有千燈湖好啊，喺度玩過食過啦。咁啊呢度交通方便啊嘛。我翻到嚟呢度附近啊，想揾個酒店住下，咁啊再喺附近飲飲食食咧。我建議咧就係咁嘅，大家睇下價錢係咪好合理嘅？有麗峰咧210蚊啫喎，希岸啦2.7公里就遠啲，159蚊啫喎。咁再嚟呢個係呢個遠啲啊嚇，嗱呢個近係荃桂千燈湖店650米，我諗行過去都唔會太吃力吧？係咪316蚊嘅？咁至於下邊呢個公寓就再平啲咧，又或者潮萬酒店232蚊，哇真係抵嘅。嶺南天地就好遠啊嚇，咧遠都唔係好遠嘅喎。我啱先又查咗啦，我都唔記得咗件事，因為咧祖廟站咧都係廣佛線嘅，喺呢度去到嶺南天地先頭嗰個地鐵站啊，22分鐘咁啊到得到嘅，幾方便係咪？咁啊至於去順德咧就遠啲啦。要再轉線嘅，都同大家睇下好啦。去清暉園就遠啦。咁咧喺呢度啊，坐地鐵足足要1小時19分鐘啊，即係80分鐘咁耐啊。咁啊，好處咧就係地鐵到得到咯，嗬。咁要一路坐到去，坐到去樂松咁啊，再轉線咯，咁樣嘅噃。去到東平站再轉，咁啊大良鐘樓落車。足足要1小時19分鐘。如果呢度要去千燈湖，即係燈湖西街，我哋成日去嗰個夜市嗰度咧，咁我建議係打車嘅，因為嗱，大家睇到呢度啊，坐地鐵係26分鐘呢一個咧，而且你仲要踩一段單車，咁啊應該不必啦嚇。如果打車嘅話，等一等啊，就係咁，咁啊需要20分鐘就到得啦，10幾分鐘就到得到啦，好快嘅。南海呢度一路咧，唔似翻到廣州咁樣咁多燈啊，塞車。嗰條路又好行，10零分鐘就到。咁可以，你嘅計劃就係喺呢度，如果喺呢度附近住，又或者喺我啱先講嗰啲酒店嗰度住咧，咁啊然之後咧打架車過嚟呢度食嘢又得，10零分鐘車收得你幾多錢啊？係咪先？我都唔想查。咁又或者你喺呢度附近住咯，但係呢度附近酒店就冇咁多嘅，但係就近地鐵站咯。咁但係至於順德咧，我嘅建議係未必啦嚇。又或者你如果人夠多，打車過去，又或者坐地鐵慢慢熬過去咯。咁有個好處就係你如果去到順德咧，可以喺嗰度清暉園咧附近係有巴士翻去香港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大家睇見大良新世界酒店。就係我之前帶大家咧去清暉園嗰度附近咪食嘢嘅。清暉園行過去呢個大良新世界酒店咧，大概係10多分鐘到就到得到噶啦，唔難行，跟住啲人行嘅。如果要翻如心酒店嘅話，人民幣只需要等等平啦，140蚊，1點30分又有車。2點鐘又有車，2點半又有車。即是話，如果我而家簽住咗咧，依家就可以等陣今晚去荃灣啦。不過售罄啦已經。點解售罄啦？因為咧，大家有睇新聞都知啊，尤其香港觀眾。因為咧，依家咧復活節假期啊，好多香港遊客上到嚟遊玩。咁順德清暉園肯定係唔會遺漏嘅一個景點啊，係咪？所以就咁啊。咁啊，好啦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，因為而家1點13分啊，下集見啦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
啊。